大家好，我係 Rose，依家分享埋先，覺得真係太好啦！有 Speed 嗰條片，中國行嗰條片，大家有冇戒斷反應？Speed 第一次咁樣嚟中國咧，第一條片喺上海嘛，跟住之後去咗8個城市，哇唔係講笑，真係一路咁樣追，覺得人生充滿希望，而且咁樣追真係好過癮，日日咁樣喺度睇。依家突然佢又話要翻去美國啦，冇得再睇啦，我都覺得好想繼續睇，真係有戒斷反應。跟住第二點咧就係真係非常感謝呢個 Speed。播呢8個城市，令世界感受到中國呢個地方嘅美好。因為本身咧，我以前也都係咁樣噶。我係長期喺台灣度生活，所以我非常明白呢啲媒體咧係真係講到中國好鬼衰。我以前都覺得好鬼衰噶，跟住直到咧我係真係嚟旅行，跟住實習，跟住感受到其實呢個 Speed 講嘅完全顯露晒中國嘅好啊！唔係講笑，我都希望第日咧即刻去趟重慶。睇下呢個賽博城市究竟係有幾咁精彩，我都好希望，但係等我資金足先。好，不過咧 Speed 咧嗰個中國行太多嘢值得舉例，真實嘅中國漢化，我覺得佢應該要去天津睇下。以前俾八國聯軍咧侵佔，有好多依家呢個天津呢個地方有8個外國地方城市嘅元素，呢個地方都好特別。但係我覺得佢去嗰啲重慶、北京啊，我個人都覺得咧上海係真係比較國際化嘅。北京嘅話，可能佢政治程度比較大，所以咧就真係嗰啲官僚主義啊，嗰啲風氣可能會比較沉靜係啦。但係咧佢嗰啲重慶、成都啊，我都覺得係幾得意㗎。我諗我依家睇呢8個地方最有興趣嘅咧，絕對係重慶，太靚啦。跟住深圳咧，我都覺得佢做得幾好，全部嗰啲科技啊湧晒過去。反而我有啲失望咧，係香港，我都覺得香港有啲台，同埋地鐵嗰度咧帶佢坐地鐵嗰度，我覺得太恐怖啦。睇到我都個心窒一。香港係全世界人口密度第一嘅地方喎，佢咁多粉絲，仲要叫佢搭地鐵，真係有啲嚇親我。覺得哇咁多人點樣出嚟，同埋佢去嗰啲景點地方咧，真係就算我澳門人，我都覺得話我哋呢啲旅客平時去嘅真係都唔會去嘅咯。除咗啲，即係我都非常開心。中國呢個地方而真係娛樂性多啦，跟住價格又便宜又低啦，跟住人物風景好啦，就係咁樣，真係冇錯，我都中意。所以我希望佢再嚟中國再睇得啲，好想繼續睇中國嘅片，Speed 嘅片就係咁啦。好。先分享一波，拜拜。